粉红色啊。是啊，比月费咪有粉红色咯。今集就嚟讲下 Revolut 啦，系未喺香港 launch 嘅。在香港的 App Store 的確是可以 download 到 Revolut 的，不過入到它的 App 它就告訴你其實這個 service 未在香港有的。那既然是 FinTech 之一，我就當然要比較一下啦。這個是一個外國的參考網站，就剛好有齊了我要比較的三個 FinTech， 最左手邊是 Revolut。咁可以見到，其實 security 咧係有一個叫 FCA 嘅 organisation 去 protect 嘅。我轉頭會同大家揾一揾呢個係咩嚟。咁啊，見到中間嘅 monzo 就我上次介紹過嘅 FSCS protect， 而佢哋嘅 cash withdrawal limit 係三間都一樣嘅，係一個月200磅。只不過中間 monzo 就貴少少，提取多個200磅就 charge 3% 啊。在貨幣方面咧，佢嘅 deposit 係可以多過 monzo 同 transfers 嘅，係英磅、歐羅同埋美金。而中間嘅 monzo 同埋最右手邊嘅 transfers 就有少唔一樣啦。monzo 係淨係 save 英磅啦 ，transfers 係淨係 save 英磅同埋可以過數係其他 currency 嘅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 monzo partner transfers 就等於 Revolut， 除咗係deposit 嗰 part Revolut 仲多咗歐羅同美金出嚟。仲有另外一個網友嘅分享，匯率方面咧 ，Monzo 係稍勝 Revolut 嘅，而其他各方面 UI 等等嘅雜項都稍勝。好啦，至於安全 concern 嘅比較，就同我之前提過一樣 ，Revolut 咧係冇 FSCS 嘅 protection 嘅，而 FCA 咧我揾過 Google 都唔係一個話好知名嘅知名度高嘅 company， 咁啊可唔可信就真係要大家參考一下啦。順帶一提 ，Revolut 其實可以用 Apple Pay 嘅。咁啊 ，Metal 嘅會員咧係可以擁有嗰張粉紅色啦、片頭嗰張同埋黑色嘅金屬卡。最後其實我嘅決定係暫時唔申請 Revolut 住嘅，原因就係我其實只需要英國嘅銀行户口啦，暫時冇需要一啲歐羅或者美金嘅 currency 轉換。不過如果都是要申請的朋友，其實如果你們之前看過 Monzo 和 Transfers 的片，他們真的很類似的，我相信用英國 VPN、BNO 護照和電話號碼去登記的方法難不到大家的。希望這次的比較片幫到大家，下集見，拜拜。